喂，hello，大家好啊，又係槍王啊！喂，今日咧見到 Andrew 上咗嚟，因為咧大家見到啦，而家成個台面咧都係 Fuse 嚟啊，除咗呢個啊，呢個係個冷氣機遙控嚟嘅，大家唔好理佢。係啦，嗱，今次咧阿 Andrew 咧就帶咗啲新嘅 Fuse 俾我玩啦。咁嗱呢粒 Fuse 咧就香港人設計。香港設計係啊，係嘛？都係 Power Lab 嘅，係啊。係啦，咁Power Lab 啦，咁大家都知啦，俱樂部咧開檔嗰陣時咧，我已經用緊 Power Lab 嘅產品㗎啦，就係最大嗰個電商，世紀電商所以咧我對 Power Lab 咧係好有信心嘅，因為我用咗咁多年啦，終於等到你哋出 Fuse 啦，咁不如你介紹下而家我見台面咧就有兩個型號㗎噃，係啦，連個盒咧都有兩個 size 㗎喎。你介紹下兩個型號嗰個分別係啲咩咧？哦，其實就係好似我哋個電商咁啦。其實我哋電商嗰時就有3個型號啦，就世紀，跟住 Galaxy， 跟住 Solar。咁我哋 Fuse 咧而家都係有2款型號，咁就有 Galaxy 啦，同埋有 Solar 啦。係啊，咁Galaxy 咧就係高級嘅，Solar 就係入門級嘅。既然係分開入門級同埋高級，就唔係話即係因為之前有好多其他牌子啦嘅 Fuse， 其實佢哋都係好興信源有一個就即係專係俾信源用嘅，跟住有啲就專係俾 M 用嘅。你呢個就唔係咁分啦。係啦，因為我哋呢個咧就基本上信源啊、M 啊等等都可以用嘅。咁就所以反而係2個 series 咧嗰個級數係唔同嘅。係啊。咁但係佢個賣點係有啲咩特別咧？或者係話佢嗰個設計個概念係啲咩咧？其實咧，即係講開即係 Power Lab，咁大家都知道啦。大家知道就一路係做電商。咁其實咧，我哋呢個 project 咧都開始咗幾年㗎啦。因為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我哋設計世紀電商嘅時候咧，咁設計第4代啦，咁開始試個電商好靜啊，好好啊，咁喺試嘅情況之下咧，我發現有啲嘢都仲未係好滿意。咁後尾喺設計嘅過程之中咧，就試啦。咁試先發現咧，原來係個 Fuse 咧係好受嗰啲干擾影響嘅。咁令到咧，哇！我個電商可能好靜啦，出到嚟個電好乾淨啦。但係去到個 Fuse 嗰度咧，佢就收集咗好多嗰啲干擾，令到個供電俾到落去啲器材嘅時候咧，就唔夠乾淨嘅，即係我哋覺得可以再乾淨啲嘅，其實電可以個背景再靜啲啊咁樣嘅。咁我哋發現咗呢樣嘢之後咧，就開始設計一條咧真係唔受干擾嘅 Fuse。咁所以搞咗幾年咧，就卒之可以成功咁樣推出咗呢 Fuse 啦。OK， 咁即係嗰個概念就係以個背景寧靜為個目標。係啦。係咪？咁用咗啲咩技術咧？嗱，咁其實我哋都試咗好多啊，點樣去做表面處理啊，不受影響啊，等等啊咁嗰啲。到最尾咧，我哋就揾到一款嗰啲好特殊嘅礦石，咁咧就擺咗落去 Fuse 入邊咧，就可以中和到咧入邊嗰啲 EMI 啊、RFI 啊嗰啲嘅干擾嘅，咁而令到個背景好靜，令到個供電咧好順嘅。但係嗰個防干擾，因為其實入礦石入去粒 Fuse 其實都都唔係一個新嘢啦，係咪？因為其實都好多產品都係即係好多之前都有同類型嘅產品都有呢啲咁嘅啦。咁但係佢嗰個係點樣咧？但係嗰啲咧就即係可能係會改變啲音色啊，嗰啲音色靚啊等等。咁呢一隻咧就真係可以令到咧嗰個干擾咧係好細嘅，即係令到個干擾冇咗。大家如果即係試過聽過咧，你就知道原來個 Fuse 都可以令到個聲嗰啲背景咧可以靜咗咁多㗎喎。係。咁所以咧同埋我哋都試咗好多㗎，即係
雖然你話知嗰種礦石可以做到，但係唔同嘅大細啊，嗰啲粒子啊，咁樣嗰個影響又唔同。咁所以咧每一款咧都有好多唔同大細嘅唔同數量嘅嗰啲礦石咧擺咗落去咧去做嘅。咁基本上咧，即係譬如我哋 Solar 咧，我哋就用咗 Level One 嗰個防干擾嘅礦石啦。咁Galaxy 咧就用咗 Level Two 嘅，咁嗰個力值度會更加好嘅。哦。OK，咁即係換言之，其實佢嗰個礦石就唔係單係防到外邊或者機嗰啲做出嚟嘅干擾咁簡單，自然係喺電嗰一 part 就已經入邊嗰啲都可以吸埋㗎啦。哦，係啦。哦，嗱，因為其實我而家市場上咧，Fuse 當然有好多種唔同嘅牌子啦。咁而你話專係嗰個目標係淨係要淨嘅啫，我淨係 focus 喺淨嗰一 part 嘅啫，係啦，咁啊真係好似冇喎。哦，係啊，咁我諗我哋係第一間公司去做呢樣嘢啦，同埋咧即係我哋做開電嘅 Power Lab，咁好多人用啦，其實好多人用，好多人玩，咁裝咗好多電箱我哋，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 Power Lab 咧最重要就係好準咯，即係其實我哋追求，因為我供電係成套音響器材個根基嚟嘅，係個靈魂嚟嘅，係即係我個基礎，咁我基礎咧。如果我係已經有啲好特別嘅音色啊等等啊咁可能咧你就聽唔到你自己嗰套器材嘅音色，即係會改變咗。咁所以我哋同其他可能嗰啲電箱啊等等啊插蘇啊，即係嗰啲產品唔同，我哋係好追求嗰種好平衡嘅。咁盡量係唔好有音色嘅。咁其實我哋而家做呢個 Fuse 咧，亦都希望可以做到即係同 Power Lab 嗰個即係一路堅持嗰個概念一樣。OK，咁咧我就想試下究竟嗰個 AB 比較啦。當然啦，你話佢同啲咩牌子 AB 比較，我唔會話俾你哋聽啊，你死咗條心啊，係啦。咁但係咧我都會錄段歌，不過我就用翻佢部機原裝嘅 Fuse 咧，去同佢做個比較，係啦，就唔好用其他牌子啦，係啦，用翻原裝嘅 Fuse， 跟住用粒 Galaxy， 係啦，去俾大家聽下究竟兩者嘅分別，係啦，即係用咗同埋唔用嗰個分別。咁跟住咧，我就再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聽後感啦，係啦。咁今次咧，我哋又一齊聽下交，我換咧就換落 Mola 嗰部 Phono M 嗰度。係啦，咁俾大家聽下究竟兩者有啲咩嘅分別啦。好咁啊，而家原裝 Fuse 㗎嚇，咁啊大家聽一聽先。Olha que coisa mais linda, mais cheia de graça, ela menina que vem e que passa, num doce balanço caminho do mar. Moça do corpo dourado do sol de Ipanema, o seu balançado é mais que um poema, é a coisa mais linda que eu já vi passar. Ah, porque estou tão sozinho. Ah, porque tudo é tão triste. A beleza que existe, a beleza que não é só minha, que também passa sozinha. Ah, se ela soubesse que quando ela passa, o mundo sorrindo se enche de graça e fica mais lindo por causa do amor. Tall and tan and young and lovely, the girl from Ipanema goes walking, and when she passes, each one she passes goes ah. When she walks, she's like a samba that swings so cool and sways so gently, that when she passes, each one she passes goes ah.
step when she walks to the sea. She looks straight ahead, not at him. Tall and tan and young and lovely, the girl from Ipanema goes walking, and when she passes, he smiles, but she doesn't see.跟住而家咧，我哋就再換啦。好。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換咗粒Galaxy 嘅 fuse 落去嘅，係啦，咁我哋就一樣音量啦，咁啊再聽多次啦。Olha que coisa mais linda, mais cheia de graça. Ela, menina que vem e que passa, num doce balanço, caminho do mar. Moça do corpo dourado do sol de Ipanema, o seu balançado é mais que um poema. É a coisa mais linda que eu já vi passar. Ah, porque estou tão sozinho. Ah, porque tudo é tão triste. Ah, a beleza que existe. A beleza que não é só minha, que também passa sozinha. Ah, se ela soubesse que quando ela passa, o mundo sorrindo se enche de graça e fica mais lindo por causa do amor. Tall and tan and young and lovely, the girl from Ipanema goes walking, and when she passes, each one she passes goes ah. When she walks, she's like a samba that swings so cool and sways so gently, that when she passes, each one she passes goes ah. Oh, but he watches so sadly. How can he tell her he loves her?
真係靜咗好鬼多。係咁啊，大家咧應該頭先都應該聽到㗎啦。咁嗰個背景寧靜度咧，基本上咧，我覺得係好似咧，淨喺部 M 咧係升級咗咁樣。哦，係㗎，其實咧電點解咁緊要咧？其實電係好多干擾嘅。係。咁你只要做到佢咧，將嗰啲干擾解決咗，咁咧，咁你就會好靜好多。咁其實靜係所有嘢嘅基本嚟㗎。咁你會聽到個音場嗰個深度會大好多啦。係。咁嗰啲細節多好多啦，深度好多啦，同埋人聲樂器嗰啲質感就自然會靚好多㗎啦。係，因為你搞靚咗嗰個底草啊嘛。係啊，所以有好多人咧，即係到而家都可能喂保險絲係咪真係有用㗎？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機會試過咧，都會知道個分別其實好大㗎。係，唔係不過有咁講嘅喂，其實嗱你而家粒 fuse 咯，我見你拎咗好多粒上嚟啦。係。咁你都準備咗好多，我見有好多都唔同 size 嘅 fuse。哦，唔同 size 嘅係嘛？都齊嘅，即係有20mm 啊。係。30mm 啊。係。同埋而家有啲人玩嗰啲 MCB 入邊係可以換 fuse 嘅36mm，我哋都有嘅。係。咁同埋最緊要有13A 啦。係。13A 嗰粒亦都係好緊要，因為13A 你一定要有粒 fuse 喺度嘅。13A 嗰粒25mm嚟嗰粒咪？25mm 嘅。係啊。咁都有嘅。係。OK。咁其實呢個靜咧，想講多少少啦。其實呢個係我哋嘅秘密嚟嘅。係。咁咧其實我哋除咗頭先講話嗰啲礦物粒子可以吸咗嗰啲干擾啊，咁其實我哋後尾原來發現咧，我哋嗰條保險絲嗰條導體啊，咁其實當電流流過嘅時候咧，係會產生一啲自己會產生一啲電磁場嘅。咁我哋係經過嗰個調整嗰個角度咧，係可以抵消咗一部分嘅呢個電磁場去嘅，而令到佢更加靜嘅。咁但係依個就大劑啦，即係依個咧去製作嘅時候咧，就可能你爭少少個角度咧，出嚟個聲咧就會爭咗好遠。咁所以咧變咗每一條做完咗出嚟，看好啦，搞掂晒之後咧，咁我哋要逐條去聽。依條得，嗰條唔得咁樣樣，所以都幾嘥時間幾嚴格，即係好似有啲似膽啊，即係膽機啲膽啊，佢真係要做完咗出嚟先知道嗰支膽得唔得嘅咁。係啊，咁所以個損耗率咪好高啦？損耗率好高啊，即係可能10幾20% 嘅成品㗎就可能只有。即係做100支可能得20支。係啦。係真係可以出到街嘅。係啦，因為嗰個角度調整嗰個好緊要啊，其實真係。係咯，因為嗰個礦粉就基本上就已經係或者啲礦石粒嗰啲有配方㗎啦，嗰啲基本上嗰啲就梗㗎啦。係啦。係嘛？但係你人手看嗰陣時嗰個角度就真係。要真係做起咗之後，你哋先至再可以聽啊嘛。係啦，因為爭少少已經唔知道你做嘅時候可能已經好準㗎啦，但係原來係有少少誤差，咁個聲就嗰個變化好大㗎啦，變咗。咁我哋要確保每條 fuse 大家攞上手咧都係咁靚嘅，咁所以咧就經過一個好嚴格嗰個用聲去做篩選咯。係啊，咁頭先我就咁樣聽咧，我發覺你嗰個寧靜度咧。應該真係嗱，又咁講嘅。如果齋以寧靜度嚟講咧，應該你粒係最靜嗰粒嚟嘅。係啦，基本上係靜過晒我之前試過咁多粒嘅。係啦，而佢咧學你話齋啦，我又真係完全聽唔到佢有啲咩音色嘅嘢。係，盡量唔想有音色咯，我哋。係啦，即係佢個高頻，我釘嗰個高頻係咁樣就咁樣，佢唔會無端端將佢幼細咗，將佢飄逸咗，唔會嘅。係啦，咁啊依然都係嗰陣聲底，但係咧個背景寧靜度咧一靜咗之後咧，人聲個細節啦、感情啦，頭先嗰個saxophone 佢吹出嚟嗰種動態、嗰種金屬嘅感覺出得更加靚啦。係啊，嗰種金屬感好靚啊。係啦，跟住就係嗰個男聲同埋女聲嗰個分隔度啦，亦都係做得好靚，咁係靚咗好多嘅。
咁當然你話喂同粒原裝嗰粒 fuse 咁啊，梗係靚咗好多啦，係嘛？咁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佢嗰個寧靜度咧，而家暫時喺市場上應該冇乜 fuse 可以做到嘅嚇。咁而有好多網友咧，其實都係嗰個理念咧，同 Power Lab 係一樣。係啦，就係佢唔想喺嗰粒 fuse 嗰度咧影響到部機嘅味道。係啦，咁所以咧Power Lab 呢一個系列嘅 fuse 咧就啱晒呢一類嘅發燒友啦。好啦，咁啊嗱，最後啦，最緊要一樣嘢啦，首先呢粒 fuse 賣幾多錢嘅先？嗱兩款啦，咁Galaxy 咧就係賣5800蚊一粒，Solar 就2800蚊一粒。如果5000零蚊都算係真係最頂嗰啲 fuse 嘅價錢嚟㗎咯，係啊。係啊，但係嗰個表現的而且確比起而家市場上真係靜好多嘅。你有機會試過你就知㗎啦。係啦，佢會令到你啲嘢咧真係感覺上係多細節好多咁而 Solar 係2800蚊。係。喂嗱，我就唔試 Solar 㗎啦，我插完粒 Galaxy 嗰粒落去之後咧，我就唔掹出嚟㗎啦。係啦，咁你話俾我聽 Solar 係爭幾遠嘅先？Solar 都價錢就爭一倍啦。價錢爭一倍都，但係其實都好正，即係其實個性格嗰啲完全一樣嘅。係。咁當然即係Galaxy 會再靜啲咁咯，係啊。有冇爭20%啊？都唔止㗎，可能有40-50%嘅可能。哇，都有4-5%嘅。係啊。OK，係啦。嗱咁啊，大家如果想試嘅話咧，嗱你會擺低俾我試㗎啦，係嘛？你唔擺低都冇用㗎啦，我已經插咗落部機㗎啦，我唔掹翻俾你㗎啦。係啦。咁大家如果想試嘅話咧，你可以上翻嚟俱樂部嗰度揾我。係啦，咁就到期時咧你就上嚟試或者帶自己嘅 fuse 上嚟試亦都可以嘅。係啦，咁我都係同大家一齊玩，因為我都好想知道究竟而家市場上嗰啲 fuse 嘅特性係啲乜嘢咁呢粒 fuse 個特性就係好靜同埋好鬼靜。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記得上嚟揾我啦。咁今集分享到呢度啦，係嘛？好啦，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